OK， 咁而家試一試測呢個啦。呢個咧就係香港當時咧就買呢個 Nikon 啊2Z50相機嗰陣時咧就送嘅禮物嚟嘅。即係我我係上個月買嘅，咁啊就嗰個 body 加埋一個16至50嘅 zoom lens 啊，呢個套鏡啊，咁就6000零蚊到，咁就佢就送埋呢個俾我嘅，咁啊當然仲係要送埋其他嘢嘅，譬如呢個譬如話送埋呢個腳架啦。佢送埋呢個腳架嘅，送埋啲腳架咁擺台面啊，自拍都 OK 嘅咁就仲要送埋嗰個即係嗰個底座啊，相機嘅底座 mounting 啊，同埋其他嗰啲 colour 嘢嘅，咁呢個咪都係佢送嘅，咁而家我就用緊即係佢機裏邊嗰個內置咪嘅，就係咯，我一陣間要試下用佢嘅咪，我而家就講緊啦，因為而家冚唪唥都係用緊內置咪嘅，我唔知效果點咧。呢個咧就係呢個咩牌子咧？叫 Saramonic 牌子。咁呢個牌子係邊度做嘅？我睇先。呢個係中國深圳做嘅，係深圳龍華區嘅。我呢個鏡頭應該就影唔到呢個字㗎啦，太細啦呢度。咁呢個就係佢嘅即係嗰支咪嘅錄音嘅嗰個頻率嘅效果啦。咁呢個就係下低呢個嘅 X 軸咧，就係個 frequency，即係嗰個頻率嚟嘅。英文叫 frequency。咁就有人聲咧50Hz 一路去到20K Hz 咁50Hz 去到20K Hz 咧就係人聲啊嗰個 range 嚟嘅。咁你發覺咧就佢嘅其實最靚咧，我就覺得最靚，因為佢呢個係0啊嘛。呢個 Y 軸咧就係佢嘅嗰個即係落低嘅聲音啊，嗰個強弱嘅程度嘅。咁零咧即係代表佢咧就係落低聲啦，係即係冇加強到冇縮細啦，即係呢個係最啱嘅呢個最啱好咯咁咧就佢最佳嘅錄音效果就係200零啦差唔多300Hz啦，300Hz 一路去到5000 Hz 嘅，呢個就係最靚嘅佢錄音嘅效果最靚呢個 range。咁當然啦，如果係低過200Hz，即係低頻啦，即係譬如低頻你知咩低頻係咪？譬如咩低頻嘅？譬如打係咪鼓聲啦，係咪？嗰啲應該就係低頻啦。咁低頻咧，佢係低頻嘅聲咧就會係將個聲咧會降低嘅，壓低嘅即係咁咧係超過到5000Hz咧就唔係咁好啦。記得未？佢將你個聲咧就高頻嗰啲聲會放大啦即係大過你正常嘅聲啦，跟住咧要落翻嚟啦，記得要 dip 喺呢度咁就呢度爭啲，即係5K 至10K Hz。應該5K 至20K Hz 咧係比較爭啲嘅，爭少少。咁同埋咧200Hz以下咧都係爭啲嘅。咁呢支咪咧就係 unidirectional 嘅，咁即係單向性嘅咪嚟嘅。咁即係話你嘅正前方聲就收得好咯。咁喺支咪嘅後邊咧就收唔到聲嘅，收得差啲咯咁樣㗎。咁output impedance 係200 ohm 咯。signal to noise ratio 咧，即係信號去同噪音嘅比咧，就係75 dB 嘅。OK， 係啦，咁重度好輕啫，2.4安士落70 gram 到。OK 就咁樣啦。呢個 condensed video microphone for DSLR and smartphone 即係總之係 for 相機啦，或者係相機啦，或者係手機咯用嘅。OK， 即係專係拍 video 嘅，即係拍視頻嘅 microphone。OK， 咁就呢個咧就咁樣啦。跟住咧，其實買翻我未打開嘅，買翻成個月啦，我都未得閒拆啊。咁而家先得閒拆。OK，
都唔得閒呢度都係，而家得閒啦，我哋拆出嚟睇睇先。OK， 就咁樣嘅。呢度入邊仲有一個說明書啦，名稱就係 V Mini 14mm 嘅指向性電容。呢個電容 microphone 嚟嘅，呢個係電容式嘅。OK， 咁即係敏感啲咯，即係靚啲喎。應該就把聲應該幾靚嘅，落得嚟。個電容式噶嘛，OK， 冇乜特別係咯。Unidirectional 你記得未啊？即係呢度你對住個 microphone 即係呢個方向全部都收到嘅，冇問題嘅，即係正前方咯，就收到 OK 嘅。好啦 ，OK 咁嘅，咁入邊有啲咩呢啲啦保用書嗰啲 click 嘢啦 ，OK， 咁咧就好啦，呢個咧就係支咪啦。咁咧係咯，哇咁樣嘅，咁得意嘅呢個嘢，入邊仲有一層嘢㗎，點開嘅呢個嘢？咁一爛佢係咪？咁得意嘅，我從來未見過咁樣喎，咁麻煩嘅呢個嘢。OK， 套嚟啫，係嚇死我都唔知咩嚟添。呢支咪就咁樣啦，支咪係咁樣嘅，仲有啲線喺呢度。OK， 好啦，冇啦，跟住裏邊就冇嘢噶啦。好啦，搞掂晒啦，咁多嘢。OK， 好啦，咁樣咧，好啦，咁擺埋一邊先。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個就係我哋最緊要嗰樣嘢啦咁就因為佢係電容咪嚟嘅因為佢係電容咪咁咧就唔可以大力拍佢震佢啦，係咪？好啦，咁佢可以將呢個塞落去應該係咁啦，塞落去啦，正常係咁啦，塞落去先 ，OK， 似樣啦，個收攬安嘢，睇嚟好似好專業喎，係咪？咁樣咧，下低仲有啲線嘅，試一試先，呢個咩線嚟嘅先 ？OK， 點解兩個唔同？點解俾兩條線我嘅？睇先，呢兩條線咩唔同咧？OK， 呢個係一個係3個 link 嘅，一個係2個 link 嘅，記得未啊？咁呢個咧應該係呢個係咪即係我啲 microphone 係咯，即係係咯啱咯，要3個 link 要2個 link 咯，係咯，正常咁嘅。咁我哋呢度咧應該就係用邊隻咧？睇下先咁呢度要插個咪落去嘅，咁正常應該點咧？即係佢同你嗰個有關嘅，同你嘅嗰個相機有關嘅。咁咧我睇先，陣間我研究下先係用3個 link 2個 link 先，我研究下先。OK， 我研究話先話俾你聽。OK， 好啦，頭先上網睇過咁咧就應該係用呢隻嘅，即係2個 link 嘅，唔係3個 link 嗰隻，即係唔係呢隻？呢隻唔啱嘅，應該用呢隻嘅。OK， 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啦，即係我而家就用緊2450嘅內置嘅 microphone 嘅。咁樣咧，我而家咧就試下咧用呢一隻嘅呢隻external 嘅 microphone 啦，即係外置嘅咪啦，試一試先。OK， 好啦。咁而家就用緊external microphone 啦，即係外置嘅 microphone 啊。咁咧就睇下嗰個聲效果好唔好啊？呢個就係咁啦。咁當然又係啦，頭先唔記得講啦，原來佢送嗰陣時咧，仲送埋呢個即係防風罩嘅。即係如果係喺出邊落視頻嘅話咧，咁就要用呢個嘅。咁當你要大風嗰陣時咧，咁就會降低啲風聲咯。希望係咁啦佢話啫即係話係咁話啦咁
嚇。因為我呢個咪咧就一般，其實我喺出邊咧就好少用 microphone 嘅嚇，即係好少一路行一路講嘢嘅。咁啊喺室內就會用 microphone 啦，就收得好啲咯嚇咁嘅。OK， 咁啊呢個就係咁噶。咁咧就而家呢個2050咧就收音嗰陣時咧就似乎就唔使調嘅。即係當你插咗個外置咪落去嘅話咧，咁咧佢好似自動就已經係識得同你咧揀嗰個外置咪㗎啦，嚇！即係唔使手動switch 嘅，佢會自動自己會揀嗰隻即係收音嗰個咪就用外置咪嘅。OK， 就咁樣啦。咁呢個就係㗎啦。不過以後所以因為而家用咗呢個咪啦，所以以後咧我用親2050錄視頻嘅話咧，都係用翻呢隻 Salamonic 唔係 microphone 啦。咁就即係希望好過內置嘅咪啦，係咪 ？OK， 就咁多嚇。OK。